唉，咁我哋 replay 下啦先。今日係16號喺度。今朝呢，我就咁嘅，我見到個箱頂畫咗條線，跟住呢，見到個停動又畫咗條線，咁跟住呢，打開個4小時圖，咁你講得啱嘅，咁係向上嘅咁啊，咁但係咁啊見到呢一格嘢呢，咁其實已經變咗一個橫行，即係俾我嘅感覺啊。咁啊，再見下細少少1小時圖，咁啊呢度升上嚟，跟住再爆上去，咁呢一下其實都最後嘅喎，我見到。咁呢下停動，咁佢又冇再繼續上嘅，咁超過咗70%，咁啊變咗一個橫行咯，係咪先？咁啊，我係當係橫行咁睇，跟住再打開15分鐘圖，咁就呢度啦。咁啊，哇！真係行到好慘。咁啊，呢度有一格啦，跟住呢度有一格啦，跟住整多格咯。呢度有得格，大約啦，係啊，呢度有一格。呢個係咩？我呢個未 replay 喎，原來。係咁樣嘅，原來係。咁樣啦，大約有一格啦。咁咪1小時圖係向上升，你講得啱嘅。但係去到15分鐘呢，係唔係咁樣睇嘅？即係嗱，你呢個停動向上超過61870，咁啊當橫行咁睇。咁橫行咁啊，呢度又跌段嚟嘅咯，係咪先？呢度又有一段跌段咯，跟住呢度有一段跌段咯，3段跌段，咁3段跌段，跟住呢度拉個618啦，又好似啱啱好喎，係嘛？咁跟住再打開細少少，你見到有個停動，咁樣咁啊等佢開市咯。呢度去到30分咁呢，我覺得係一個橫行，唔知點解，即係我係咁睇嘅咋。咁已經係一個橫行，係咪先？咁橫行，艾文啊講一係就突破上去回測，一係就咁樣突破上去回測上啦，係咪先？一係就2B 啦，咁你今日明顯係騎住前面嗰段2B 啊嘛，咁啊再等跟住等佢即係一嘢收落嚟啊，一支巴收落嚟，咁咪2B 咯，係咪先？咁啊再等咯，咁啊出現嘅咯，咁啊呢度拉點，跟住隔離有啲平頂係嘛，通常都係咁樣啦，跟住咪一係就618，一係就呢度，咁一嘢求其掛個盤咯，咁啊收個頂咯，係嘛？咁啊下邊有個平底咁啊272咁樣，咁啊掛落去，咁啊一嘢就嘣一聲就中啦，咁啊我係咁樣睇咯，即係成個 trade 係，即係成個格局係咁樣睇咯，咁啊係咯，今日就係咁樣。